今次去咗油麻地盛景國際食呢個自助晚餐，刺身係幾多選擇，但我覺得質素一般般。佢有個凍嘅長角蟹呢，就唔係幾好食。生蠔睇落就好肥美，不過咁啱我食嗰啲就比較係有啲腥腥地嘅。澳洲和牛估唔到有幾出色，都幾有牛味，同埋唔會太韌嘅。蝦多士都係正常水準，都係一啲急凍嘅蝦。另外都有唔同嘅熟食。熟食入邊估唔到呢個鮑汁雞腳咧都幾搶手啊！咁我覺得有部分都炆得幾腍，幾好食嘅。羊架酥味好重㗎，如果中意酥味嘅朋友咧，一定好中意啦。好少見自助餐有呢個水蟹粥，我覺得幾新嘅，同埋都幾好食。甜品選擇咧比想象中少啦，同埋啲味道都係正常水準。飲品選擇都幾多，有茶類啦、果汁啦、汽水同啤酒嘅。多謝大家今次收睇我嘅影片啊，記得 subscribe 啦。